大家好，我係禮婆兒。今日嘅標題係修行同我哋息息相關。修行同我哋息息相關，點解我哋要修行呢？修行其實唔一定係指我要學佛、學法、學道，唔係就係呢啲嘢嘅喎。而生活上嘅一切都係修行。我打個比喻啦，譬如話工作係我哋嘅修行，同人相處建立關係亦都係一種修行。點樣講嘢令到人哋唔會產生誤會嘅，更加係修行。點樣去處事，完成我哋生活上每一項要做嘅嘢，都係修行。所以生活上面處處都係修行。我哋見到善財童子53參，點解要拜訪咁多嘅人呢？如果喺學佛嘅角度嚟講，梗係為咗我要學識一切嘅法門啦。咁但係如果喺我哋一般人嘅眼中，佢係個童子嚟喎，佢唔識噶嘛。就好似我哋啱啱入行咁樣，我哋工作乜嘢都唔識，咁係咪要請教人去教我哋做嘢呢？或者請教啲上司啦，或者請教老闆啦？咁當然我哋要學得好快，要好快上手先可以繼續做我哋嘅崗位啦。咁我哋呢先至有機會呢可以邁向成功喎。所以我哋係要具備虛心學習啦，我哋亦都要掌握到人哋成功嘅訣竅，咁我哋先至可以講到成功嘅呢一步啦。所以世間法都係一樣。如果我哋乜嘢都唔識，我哋又唔請教人嘅話，我哋係咪處處都撞板呢？係咪都係倒瀉籮蟹，樣樣都一事無成呢？所以呢，我好感謝我遇到我生命中嘅一個貴人，佢同我講：如果你揾到身邊每一個人，即係喺你見到嘅每一個人，佢哋嘅一個優點，你去學佢，你學識咗佢呢，你就會集齊咁多個嘅優點啦。咁你就好容易成功噶咯喎。咁道理其實都係一樣嘅，所以呢，我哋學佛又好，學道又好，學法都好，其實都係指導我哋應該要點樣去生活，應該點樣同我哋身邊嘅人相處，應該點樣去解決我哋生活上面遇到嘅種種難題。如果我哋學佛、學道、學法都解決唔到呢啲嘅難題嘅話呢，其實我哋係掌握唔到學佛、學道、學法嘅一啲嘅重點、一啲嘅要領，其實都係學咗都冇用。咁講返轉頭啦，佛法、道法係啲咩嘢呢？佛法呢係分兩種，一種叫做世間法，一種叫做出世間法。咁世間法呢係講緊人天乘五戒十善。即係話我哋如果持戒啦，係咪啊？戒殺盜淫妄酒啦，我哋行十善業道啦。遲啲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咩叫十善業道。咁我哋如果做好呢啲嘅叫做戒律啦，做好自己應該要做嘅行為啦，咁自然可以同人好好相處，亦都可以呢有一個非常好嘅互動關係喎。咁呢種呢就叫做世間法。另外一種出世間法呢，佢係講求心嘅解脫。佢係唔會追求改變你而家身處嘅現狀嘅，即係譬如話我而家覺得我生活上好艱難、好痛苦，或者我好窮嘅，我好想擺脫貧窮嘅現象，或者我要追求富貴啦。咁但係如果出世間法，我係唔會追求富貴嘅，我反而就會係喺呢個貧窮裡面去參悟，我唔改變而家貧窮嘅現狀。但係我點樣可以喺呢一個環境裏面令到自己唔覺得因為貧窮所帶嚟嘅痛苦呢？咁所以呢，喺呢個環境裏面借此嚟去得到覺悟呢，呢種叫做出世間法。譬如話好似出家人啦，係咪佢拋開晒世俗所有嘅榮華富貴啦，去學佛啦，係咪？咁亦都譬如話你見到以前喺印度上面有好多嘅修行人都係行苦行啦，即係好多個王子佢連王子都唔做咯喎，係咪？咁走咗去譬如話一日可能飲一啖水啦，係咪？咁可能會大家覺得佢好似虐待自己啦，係咪啊？咁令到自己喺呢種苦難當中擺脫心裏面嘅嗰種痛苦。咁所以呢，呢個亦都叫做苦行啦，亦都叫做清修啦。咁放棄世間世俗種種嘅榮華富貴同享受呢，呢種就係第二種叫做出世間法。咁於是乎呢，呢兩種嘅法，世間法同出世間法，
當兩者都可以互相運用嘅時間呢，又叫做世出世間法。咁亦都係叫做悲智雙運啦，福慧雙修啦，又修福又修慧。咁呢個其實夾埋叫做一佛乘。咁至於道法，講緊道家方面呢，其實最主要唔係講一啲怪力亂神啦、驅鬼啦、鬥法嗰啲其實係枝末，主要係講道法自然。咩叫道法自然呢？隨順你嘅因緣，隨順你而家嘅生活，以平常心去面對你生活上嘅種種挑戰，其實好相似嘅。但係呢，佢會有一種叫做道。其實道係講緊乜嘢呢？大家好常見嘅有一個叫太極圖，係咪啊？其實佢係道嘅一個將佢宣佈咗出嚟嘅嗰樣嘢啦。大家見到一陰一陽，係咪啊？分咗兩嚿嘢，一陰一陽之為道。道係講求平衡，講求盡人道以達天道。咁即係話呢，當你如果能夠圓滿完成你嘅人道之中嘅責任啦，譬如話孝順你嘅父母啦，做好你作為妻子或者丈夫嘅角色啦，盡你所能養育同埋教養你嘅子女等等等等，咁你就可以盡人道，即係盡你嘅人道可以達到天道啦。咁乜嘢叫天道呢？其實都係嗰句說話。老唔老以及人之老，幼唔幼以及人之幼，將你嘅孝心擴大，視一切嘅長輩為你嘅父母，咁去敬重、去敬愛。咁幼唔幼以及人之幼，又係啦，將你嘅愛心擴大，即係你好愛你嘅小朋友，你自己嘅仔女，視一切嘅小朋友為你嘅仔女，咁去愛護、去保護、去教育、去令佢哋一成才。咁呢個呢，就叫做盡人道以達天道啦。但係而家問題係，我哋有冇最基本嘅孝心呢？譬如話，我哋有冇去感恩我哋嘅父母為我哋付出嘅一切，包括我哋嘅生命啦，我哋小時候我哋嘅父母無條件咁俾我哋嘅一切嘅嘢啦，即係話一日三餐冇問我哋攞返錢喎，細個係嘛？咁我哋有冇諗住要回饋返俾佢哋呢？有冇呢個想法？你要去照顧返你自己嘅父母，定係話我結咗婚啦，我有我自己嘅家庭，我啲仔女都搞唔掂喎，父母會體諒我嘅。咁然後我嘅父母點啊？佢而家點啊？唔知喎，我唔得閒理佢喎，理唔到咁多喎。咁雖然話我知道大家都好愛自己嘅仔女嘅，係咪？咁如果我嘅仔女或者你嘅仔女將來都係咁對我哋嘅話呢，當然啦，我哋係唔會怪佢嘅，我哋好愛佢哋噶嘛，我哋會體諒佢。但係你嘅內心會唔會傷心呢？父母愛你哋，或者可以講啦，父母愛我哋啦，體諒我哋，唔會怪我哋。但係你嘅父母會唔會傷心呢？你嘅父母會傷心嘅。咁所以呢，喺道裏面呢，淨係呢個孝道已經好難搞啦，仲有啲咩嘢悌啊、忠啊、信啊、禮義廉恥，哇，咁多樣嘢，點可以一一圓滿啊？咁點樣可以盡到呢個人道呢？有人話唔係喎，呢啲唔係儒家嘅嘢咩？孝悌忠信禮義廉恥，點會係道家啊？你係咪講錯嘢啊？好，我哋再諗深一層，道家係拜咩神嘅呢？拜三清，三清即係玉清原始天尊、上清靈寶天尊、太清道德天尊。喺三清之下面有玉皇大帝，大家都聽得多啦，《西遊記》係咪？掌管人間嘅善惡因果報應，亦都叫做赦罪天尊。咁再落嚟有四御啦，即係南極長生大帝啦、北極紫微大帝啦、東極清華大帝同埋太極天皇大帝，亦都有斗姥元君啦、太上老君啦、八仙啦，其實大家都好出名嘅呢啲名號。八仙大家都知道啦，佢哋本來係人嚟嘅，最後係得道成仙，唔係話養生練氣三花聚頂就可以成仙嘅。成仙係要有一個條件，必須要有神格，你要具備神嘅內涵，
你先至有資格可以死咗之後成仙，即係脫殼飛仙。如果你冇神嘅內涵呢，你係冇可能飛仙嘅，你只會去到地府報到。即係你要去地獄就去地獄啦，你要去輪迴就去輪迴啦，你冇可能升仙，因為你唔具備神格。咁所以神格係啲咩嚟呢？圓滿人道為基礎，圓滿人道只係一個基礎嚟嘅咋。你要進人道呢一關，你先有機會去達天道。咩叫達天道呢？即係話你嘅內涵要德配天道，你先至會有神格。神格就係德配天道啦。你擁有成仙嘅德行，你先至可以成為大羅神仙，你先至可以同八仙一樣有呢個仙體一齊去做同事。講嚟講去都係要做翻做人嘅本分。原來儒家係教我哋應該點樣去做人㗎。原來係道嘅其中一個範疇，佢叫做人道。咁人道呢，係我哋應該要盡好嘅做人嘅本分啦，盡好做人嘅責任啦。但係如果我哋連人道都未做好嘅話呢，其實我哋係冇資格繼續去做人嘅，因為我哋係會死嘅。咁無論我哋有冇做好做人嘅本分，都係會死，只不過死後去邊度，係咪？咁所以呢，如果我哋冇做好做人嘅本分，咁就死咗啦，係咪？所以下一世就會入三惡道啦。佛家係咁樣講嘅，五戒十善係做人嘅根本。即係如果我哋嘅心唔善良嘅話呢，我哋連做人嘅人格都失去啦。呢個就叫做一失人身，萬劫不復。咁我哋可能到時會變成雞鴨鵝豬啦，調翻轉頭我哋俾人劏咗嚟食啦，係咪？又或者我哋可能攞唔翻呢個肉身，變成一啲妖魔鬼怪，咁就日日俾啲道士啊、法師啊喊打喊殺啦。咁最慘會去咗邊呢？去咗地獄嗰度喎。地獄唔係假嘅，英文叫做 hell，H-E-L-L hell。天主教、基督教都有講地獄，都有講末日嘅審判。所以呢，地獄點會係假呢？冇得假。咁但係如果我哋係有惡念嘅話呢，你唔行善就係惡念啦，善同惡係相對噶嘛，係咪？如果我哋嘅惡念令到我哋最後去咗地獄嗰度呢，咁咪慘咯。呢種痛苦你同我都冇辦法想象。咁所以我哋係咪應該要努力做好自己呢？應該要嘅喎。我哋係咪唔修行唔得呢？係唔得噶，因為呢係焗住我哋一定要修行，唔修行唔得，因為你做唔好，你之後你會好慘，越嚟越慘。即係一開局，你嘅人生一出世本來好嘅，阿爸阿媽錫啦，乜嘢都有啦，阿爸阿媽咩都俾你，但係點解人生越過越慘呢？跟住大個咗之後咁多唔順利，可能工作又做唔好，跟住可能結咗婚啦，同太太或者同丈夫日日嗌交，越嚟越慘呢。嗱，其實我哋會向下落嘅。如果我哋做唔好我哋自己嘅話，咁所以呢，修行呢係我哋唯一嘅出路。最起碼我哋可以有資格繼續做人啦，亦都最少有機會可以上第四個維度。咁咩叫第四個維度呢？下集再同大家分享。